你入嚟坐下啦。坦白講啊，我唔係你徒弟嚟嘅，更加唔想係你徒弟。大師，我知你慈悲為懷，你當係放過我啦，好嘛？你知唔知乜嘢係噔噔噔噔噔噔？咩噔噔噔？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就係 Only you can take me 取世經 Only you 能殺妖精鬼怪 Only you 能保我，唔使俾啲旁證係精的我，只有你咁勁，就是 Only you。紅到的迷鏡 I understand 照全力地去 do 要驚就兩分驚冧無厘頭般我真係唔得啦，你唔好再。我哎呀，老闆你話你真係，我已經話咗唔得噶啦，你仲要咁嘅，你完全唔理我幾咁難受嘅你，你唔好再煩我，我一嘢懟死你。